似食炸魚皮嗰種脆皮咯。哦，居然俾佢喎。Hello， 歡迎翻嚟有機夫頻道，又係我夫。最後咧，我哋喺呢個14村夜市咧，就都係揀咗一間後邊呢間魚神，諗住試下佢，因為之前我試過外賣噶啦，但係咧就未試過佢門市啊，即係嗰個脆皮咧，甚至外賣咧運到嚟咧已經腍咗，所以今次係親自去佢門市試下佢脆皮得唔得先。好，而家我哋入去啊，嗱，係咁樣嘅。兩位，裡面。兩位，嗱，呢個佢個盤係咁樣嘅，都幾靚仔啊！哇！我哋叫嘅紫蘇葉青江魚都有3更半夜啊，係你知唔知而家幾點啊？11:49。我驚阻住人哋收工啊嘛，佢哋幾點閂門啊咁樣。跟住佢話4點、5點，跟住阿夫問佢有生意啊，有好多生意啊咁樣。即係你諗下嗰個夜市又開到幾多點？4、5點都仲有人嚟噶，我話俾你聽。咁咧，因為有機嘅原因咧，就喺出邊就挑挑剔剔咁樣都未揀到一樣啦。係咧，竟然俾我哋揾到呢間喎。魚神啊！魚神，其實我哋之前咧食佢個外賣，夫咧就買過俾我食嘅。佢係咩咩細？即係嗰個炸嘅魚皮咯，估你唔到啊！我就到話炸魚皮都可以攞到國家專利，你真係好嘢。如果唔知我嗰邊條片嘅話，就揾翻我條外賣片啦嚇。係啊，魚神嗰條外賣片。滾啊！嗱，呢間魚神咧出名食咩？食佢嘅脆皮嘅。但係其實如果唔係脆皮咧，就唔好食啦。我要快啲食佢嘅脆皮先。佢脆皮係佢個招牌菜。咁佢有寧波魚同埋青江魚咯。一定要。寧波魚係平嗰個嚟嘅，寧波魚係冇脆皮嘅，青江魚先有脆皮，所以大家要食貴少少，要食青江魚。我睇下佢脆唔脆皮。係，咁我收費少少食咗先啦。如果唔係，受唔到佢個脆皮。啲朋友睇到個視頻咧，嚇死，有國家專利搞嘢啊！係啊，咁今次終於有機會嚟門店再確認一下佢係咪真係咁堅抽。同埋呢間嘢啊，唔係淨係珠海嘅，深圳都有。我諗可能係羅湖啊、福田呢都有。邊度脆皮啊？有啊，嗰個咁啊，好似係咁，係嘛？即係你食炸魚皮嗰種脆皮咯。哦，居然俾佢喎。係啊，居然俾佢喎。咁佢又真係 OK 喎，真係脆喎，嗰種口感咯。真係脆啊，脆嘅鮑魚咁樣咯。但係你問我咧，我第一啖食咧，我就覺得佢條魚有啲腥。咁有可能要擺落去塔嚟煮落去點少嚟咁樣，用啲紫蘇葉同啲辣味咧去煮一煮去濃咗啲咁樣，即係犧牲咗佢個脆皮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覺得 OK 啊。我覺得佢呢個紫蘇味係好食嘅，中間係 OK，但係第一啖咧喺度我食到佢啲腥咯。呢叫條魚，我哋咧就再叫多個小食，就係呢個鹽酥雞。係啊，呢個鹽酥雞幾多錢咧？16蚊。呢條魚咧係118個號。跟住咧，佢咧啤酒就真係唔貴啊！呢個咧哈爾濱純生10蚊一支，買一送一，咁即係5蚊一支啦。總結一下啦，佢個皮咧係幾脆嘅，即係好似呢啲呢個位咧，我專登留你都未食。即係呢頭骨咧，呢前半句都可以食。係啊，咬下。凍咗係嘛？佢係嗰種薄薄聲嗰種脆聲。係啊，如果你想食呢啲烤魚咧，係想食佢脆嘅話咧，其實佢呢間都 OK 嘅，即係佢有佢嘅獨特嘅地方就係脆咯。但係咧，你話佢係咪好好食嘅烤魚？因為我本身係唔係咁中意食呢啲煎香咗嘅魚咧。咁啊，你問我咧，我覺得最好食嗰間咧就係三毛嗰間。黐烤黑頭烤嘅，價錢好似平過呢一間咯。因為價錢咧，你好似睇到我哋而家呢咁樣咧，食完呢個魚咧就係唔夠飽嘅。佢仲要叫多個小食咧，等一等咧個胃咧。但係嗰間咧係我印象中唔知係加3蚊定加5蚊咧，你可以喺嗰個小食吧嗰度咧任裝飯，諗嘢飲。有可樂，同埋我中意想講翻樣嘢，大家先頭我先講咧，發條魚有啲腥咧，我係不以為意，我覺得冇啊。但我食食下咧，真係覺得有啲腥。而燒烤咧，佢某程度上啲魚咧係 OK 入味過呢一間嘅，係好矛盾嘅。你話要呢一間啲魚咧入味咧，咁你濕晒咁咪唔脆咯。係啊，所以佢哋有呢個弊端，冇辦法。所以綜合嚟講咧，呢個14村夜市咧好多嘢食嘅。但係如果你話你要食啲即係
鋪好啲嘅話咧，呢間係一間可以選擇嘅餐廳，因為呢間始終係連鎖咧，你會放心啲咯。咁其實你好似對面嗰啲地方嚟都有啲鋪頭嘅，咁就係單獨一間咁咯。係啊，係啊，都有好多選擇嘅，都有好多選擇嘅。即係我意思話咧，係如果你嚟到14街咧，好似我咁咧，挑挑剔剔咁樣啦，咁咧你就可以有個保底，或者你既要又要嘅話咧，食完街掃完街之後再嚟呢間食，係啦，或者食完呢間之後再做街都得，都可以嘅。咁就都幾即係感受下啲熱鬧氣氛啊，感受下嗰啲美食街啊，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咧。係有啲嘅睇法嘅，你掃街都唔一定平過4間嘢，因為你掃街看似好平咧，但係你個個檔口咧食翻去10幾20蚊咧，貴喺呢度。同埋你食唔飽啊嘛，因為你唔係食嗰啲澱粉嗰啲啊嘛。即係好似食嗰個魷魚頭先睇我15蚊一串，即係你食翻可能你食翻2-3串咧，已經40幾蚊嘅。咁呢個嘢都係118蚊，不過你掃翻幾個檔口咧，就已經係100幾200蚊，貴喺呢度。係啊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。依家鋪頭咧，我係如果第一次嚟食呢間，而又想去食下呢個脆皮嘅魚咧，我係推薦嘅。係，如果你係已經食過嘅話咧，我覺得係會有更好嘅選擇，例如獅烤。你睇翻獅烤嗰條片咧，今日分享就嚟呢度，一訂閱點讚就分享我哋留言，有咩問題咧就留言俾我哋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叫我哋點讚喺邊度？